OK， 開始翻啦，啱啱下半場，搞翻個影片質素，做 4K。好，咁啊陣容調動方面啊，龍門係轉咗由老闆去打嘅，而家我哋都幾大嘅執位啊。右邊依然係金啟，中堅就馬向陽，挪威都係打前鋒，超貴打右翼。好，羅文轉咗打左邊嘅。我而家係採取一個主動壓迫嘅戰術啊！喺中場同馬向陽做唔做得對抗呢 ？OK， 都係俾馬向陽瓦解咗嘅。馬向陽今日嘅狀態非常之好，高分啊！呢個球員非常之高分啊！今日嘅狀態，我哋嘅外援，我哋回流啊！呢個美國回流嘅球員，平石阿基。平石阿基拉高晒我哋 PSFC 嘅高度，仲有呢個82號，屌你老味，點解輸唔近嘅喂 ？OK， 金啟攞到，挪威控唔控得定？可唔可以 hold 翻住粒波 ？OK， 後面有 follow up， 卓基真係卓基要打卓基啲位 ，Chucky。好撚 feel 喎！卓基琴日屌你仲挑逗人，仲搞到俾人崩位置啊！一嘢殺呢下少少 tackle 嘅合法 tackle 嚟嘅阿基夠硬淨，平石阿基。覺得實淨啲如果馬陽繼續喺度就好咯。哇！老闆接實啊 ，OK， 好穩陣。keeper 今場第一個嘅出營接波，好穩陣。唔係應該話海晴咩？點解 C.O. 你撲街嚟嘅啫。不過我都幾欣賞 C.O. 嘅。我哋而家講緊係櫻花女足嘅兩個龍門啊。而家一個就係 C.O. 我俾咗右邊，哎呀！今場波係第一個失波，由一個右路嘅進攻斬中，俾對面球員心口一撞入咗呢個。到底睇落去邊個咧？等睇翻條片。OK， 我哋而家比分係5-1，對面。下半場嘅大家狀態都未係好 keep 到啊，咁啊有個少少唔集中嘅失誤啊，暫時嘅比分係5-1嘅。哦，超貴！我坐翻低入邊，再行嗰啲。我攞到，攞到 ，OK， 未出，哎呀！俾人啦喂！唔好意思，佢勁亂啊！我哋球員有少少勁亂發作。我捉佢對邊，捉佢轉邊。好，挪威攞到 ，OK， 右邊空晒，超貴。OK， 一個起腳射咗個角球出嚟。輝哥呢度有冇名㗎？有冇落名？好，超貴開出。俾咗近嘅黃龜，做翻個角球戰術，靚波啊！呢下一個快腳一射，顯示到啊金哥嘅重炮，好似咩啊子晴啊嗰啲重炮咁樣，角球開出。點會理佢開 corner 啊？俾牌㗎啦，大家做乜嘢？影得啦！戇鳩鳩咁樣。
幾耐啊？龜仔？而家開咗5分鐘呀，5分鐘，5分鐘呀。下半場開咗5分鐘嘅。好燒就係入波， OK。做翻個防守先，我回翻個防守。揾人逼咯喂！好在對面。下半場先係最好睇喎，上半場悶到撲街。誒下路 OK 喎，守到喎。你哋幾多分鐘換啊？你哋而家6分鐘。我俾咗右邊嘅阿羅文點樣處理？推中間一射，哎呀，都係狀態唔好，包唔實晒個波。羅文近排嘅狀況都唔係咁好啊！啲起腳多數都唔中籠啊！老闆企出2步啊！好，龍門準備開龍門球啊！嗰個位落嘅，彈一下地到老闆嗰個，彈下地甩過老闆，大腳，佢中場落點喺禁區頂落點，搞嚟翻出嚟，追唔到啦！超貴。好，時間嚟到下半場嘅7分鐘，暫時比數都繼續以5-1大比數領先緊。好，掟俾中間，對面截到中間，攞得翻，有冇人 follow up 呢？俾翻後邊，最邊路埋去拍，唔好咁熱起腳啦。OK， 包埋去。OK， 對面自己出界。你唔係換出去嘛？容偉，超貴，羅曼控到右邊，控晒啦，搞掂啦，哇！想慢流俾超貴。又唔貴啊！呢個唔得特登俾㗎。大腳咩落點出界係直接。攞波啊！有波屎啊！哇！呢下射啊幾有力㗎喎，不過有龍門有功架呢下，呢下靚嘅撲救，呢下靚撲救。邊個冇力啊？而家出邊，挪威都差唔多冇力咯，好似都。半場都暫時，我哋都未入到波啊！好，好。空晒！哦！下半場你俾人追咗2球啦，喂，快換人啦，喂，換翻個節奏出嚟啊，喂，守得咁差。好，而家我哋做一個陣容嘅調動啊！而家暫時對面個勢非常之好，而家以2球追翻嚟5-2嘅比數。好，做一個換人調動，金啟換入，容毅、挪威換入阿澤啊！咁啊，而家個陣容都係打翻，我都唔知咩陣容啊，二
2-3-1咁咯，大概好似係。好，俾喺嗰邊羅文，羅文由左邊轉翻嚟右邊，阿澤阿澤喺最左邊 ，OK。黃軍可以前面接應。哇！好醫院呢下，哇！唔好扭啊！一腳俾馬陽啦。喂，你再甩多2-3球就唔係咁嘅比分㗎啦，喂 ！keeper 攞晒，OK。落埋俾你。做好啲啊！拍緊埋你啦！去啊！嗌入去，楊毅包入去，係你啊！屌！冇計啊！唔係，佢俾得都唔係好。唔係啊！你猶豫咗。喂，睇翻好啲啊！追到你篤唔得啊！佢俾得好，我公道一句，佢俾得唔好，真係俾得唔好，俾得醫院咗太前啦！誒，黃軍攞到。OK， 好波，超貴入波。咁實嘅你唔得。靚波啊！呢球助攻由阿黃龜俾到阿超貴入波，我哋6-3， 6-2啊，疏。修正一下。下半場嚟到11分鐘，我哋6-2領先。呢一球又6啊！啱上半場已經5啦。抄。我會打翻個入翻球，會打翻嗰個掣。靚波。着撚咗。輸啦！哇！手長。哇！搞咩？好危險啊！全部啲危險。揾簡單啲嘢。孤寒啦，係咪？哇！馬係人嚟㗎，馬係人走咗嚟呢度。配唔到波，敵我邊度啊？俾馬係人上前打啦，啱啊！做大前鋒。好似愛德華艾力克嘅細佬。有嗰波蛋糕。跑前嘅。艾爾啊！艾爾啊，好似艾爾啊。練成啊！人體練成咗。幾多分鐘啊？下半場12分鐘。好似第20嘅半。嚇咁少？係啊。俾阿澤俾翻，回翻俾容毅點樣處理？俾翻阿澤中間大路。大位呃到。係咪出界啊？撲到入啊？入咗嚟啊？我睇唔到喎喂。入咗。OK。角度都痛啊！比數去到7-2。又打出一個接近10分嘅個大小球。10分嘅大小球，接近10分。10球啊！10球啊！真嚟啊！拍到埋嚟，中間攔截到，哇！呢下真係要屌啦！咩唔緊要啊，大佬？咩叫唔緊要，大佬？係就係，唔係又唔係咩唔緊要？黐撚線啊！你咪戇鳩啊你！你咪戇撚鳩啊！乜撚嘢叫唔緊要啊？唔緊要啦，唉，調翻轉去比分算啦，唔撚緊要啦。我做咩時候食咗張牌啊？邊個？唔係啊，受傷啊，拗柴啊，對面有受傷嘅情況出現啊！好似唔係好再繼續踢到。哦，係咪呢條友一個扭3個咁樣？有啲 situation。我有冇 VAR 睇翻咩事？好似冇錄到，我乜蓋拍呢邊添。甩咗羅文埋佢接起個波，好。撞咗。OK。對面暫睇就應該 OK 嘅，皮外傷冇乜事嘅，可以同門再開波。而家球證有腳同一球都俾佢。你講咩啊？OK 嘅，落點嘅幾好。攞得靚，攞得幾靚，落啲定。呢個最好。洪老闆去死啊！係你。轟炸機嘅戰術，好。你阿媽㗎？阿基攞波，曼城阿基分咗去左邊俾阿澤，
阿澤攞到睇嚟想射啦，誒冇起腳，俾翻浪漫。我哋平石平石 MB 平石 MB 今日已經入咗2球波啦，阿浪漫。其他全部係房嚟㗎。好，計15分鐘啦。